大家好，嗱，今日嚟講啲咩咧？咁啊，今日就係分享一下咧。我想問大家啊，你揸車又好，搭車又好，你見到人哋違反嗰啲交通標誌，你有啲咩感覺咧？係啦，即係例如係咩雙白，即係 cut 雙白、單白、影線、黃格。衝燈少啲啦，咁我計埋衝燈啦，咁啊仲有啲咩？咩逆線啊，咩雙白爬頭啊，停線冇停啊，讓線唔讓啊，咁樣即係主要係呢幾味啦嚇，或者嗰啲迴旋處我都唔講啦，迴旋處我當你 cut 線嗰類啦，即係類似呢啲啦。大家你見到有人做嗰啲嘢，你有啲咩感覺嘅咧？係啦，嗱，我講一講我自己嘅感覺啦吓，我自己咧見到人哋咁樣做嗰扎嘢咧，我冇乜感覺噶，我真係冇乜感覺，因為即係好似影線咁樣咯，影線你求其翻一日工，你睇下有幾多架車 cut 影線，係啦，咁我先唔講呢個頻率問題啦，頻率即係你問我，我翻以前翻求其翻一年工，你起碼廿幾卅架車，40-50架車 cut 影線。40-50架次啊，即係我冇乜感覺對於人哋違例咁樣，你 cut 影線其實都唔關我事嘅，我離遠望到你咁你咪 cut 咯，你對我冇乜影響咯，純粹覺得你係 cut 影線咁樣，即係就算你見到佢哋，你都覺得冇特別，因為日常嚟啫嘛，你 cut 影線，係即係唔係話佢啱嗱，咁我講一次先啦，因為有啲人喂咁你話你冇感覺 cut 影線有咩雙白嗰啲冇感覺，喂你係咪成日 cut 啊？咁我都要同大家講咯，我非常之遵守道路交通規則，嗰啲雙白啊、影線啊、嗰啲停線我全部停足晒，拉好晒，即架車停線拉好，即係長灘巴士總站有條停線啊嘛，停線停足晒，拉好手掣，架車確定係零咗嘅，即係確定係停定咗，唔係一拉落去即刻彈翻起個手掣，跟住就即係蜻蜓點水咯。我就唔係嘅，停到足晒。我就係跟足晒啲規矩嘅，只不過我係純粹分享我對於嗰啲人哋違規違例嗰啲咧，我冇乜感覺嘅。係啦，即係例如你雙白，例如有個人喺我前面諗住 cut 雙白，我唔會封佢有嘅，即係我唔會封佢位，我未定速俾佢入嚟咯。我覺得我當嗰條唔係雙白線，我當你普通 cut 線嘅，咁我咪照我平時咁樣照讓你入嚟咯。啊！我就唔會話點樣封佢位嘅，雖然佢係 cut 雙白或者 cut 單白嗰啲，但係我對於嗰啲違例我自己冇乜感覺，係啦，或者我未試過係人哋違例導致到我會點樣啦。咁就算人哋違例導致我點樣，咁我嗰個咁我都係行正自己條線噶嘛。咁有啲咩事都係我諗應該係佢唔啱啦。咁但係我自己都想講就係即係一定係以唔撞為大前提啦。即係有時咧有樣嘢咧好低能。以為自己啱，跟住撞咗，跟住最尾就喺度驚會唔會係人哋啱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最低能。係啦，咁啊都係避免呢啲嘢發生啦。咁啊我自己揸車最大宗旨，避免交通意外嘅發生，我就唔係好理嗰雙白單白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有一定經驗啦嚇，或者你揸得耐某條路咧，你大約知有啲咩位，啲人係興中意玩，中意 cut 有啲單白啊、影線啊嗰啲。你知咩位啊？係啦，咁啊，甚至乎有啲人中意講個七節棍啦，即係個危險警告線啊，即係長棍，係咪叫長棍？即係你即係你有條白色分界線啊嘛。咁如果你見過嗰啲一條條嗰啲白色係長條型嗰啲咪危險警告線咯？危險警告線係個標準講法啦，有啲人叫長棍啦。咁有啲人話喂，有啲人話咩啊？紅綠燈嗰個七節棍唔俾 cut 線，我唔知有啲咩講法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睇過咩道路咩守則咧，危險警告線或者長棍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唔建議你 cut 線嘅一個位，但係又可以 cut 線，係啦。但係就我都唔知點講，係啦。咁啊，總之如果你想知咩長棍啊，咁有啲人又會捉你話咩？即係唔係話警察捉你啊，捉你自失嘅咩？又話咩黃格唔俾 cut 線，又話咩七節棍唔俾 cut 線，又有人話咩？咁如果佢係唔俾 cut 線，點解唔畫雙白線？咁你又好似講唔到，即係你又駁唔到佢啲咩？因為你有啲紅綠燈佢直頭畫雙白噶嘛，即係好似亞皆老街同彌敦道嗰度兩盞左轉都係畫雙白噶嘛。
係啦，咁我唔理啦嚇，咁啊總之今集分享咧就係、我對於人哋嘅違規或者違例咧就冇乜感覺，但係有啲人佢就會好厭惡呢啲啦，咁啊唔緊要啦嚇，每個人嗰個諗法都唔同嘅，純粹分享，因為我啱喺網上又見到咁樣，係佢係 cut 影線，係佢係 cut 雙百定點樣，咁但係你都唔使話咁樣嘅，我自己個即係點啊？即係我睇呢條片就係前面有個人佢做咗啲違規，跟住嗰個片主就有個有個好激烈嘅反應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咁有個咁強烈嘅反應咯，冇乜點樣影響到佢嘅喎，但係佢就佢個反應就好大咯。但係我心諗，如果我喺當時個情況轉個彎我都唔記得咗啊！真係，即係我只會慨嘆一聲，有人佢做咗嗰啲嘢，咁我就哈哈，我就10秒都唔記得咗。我有咩咁特別啫？係嘛，係咁多。但係咁當然啦，你話嗰啲違例咁，當然係唔啱噶啦。你嗰啲咩雙百嗰啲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即係你人，不過我又唔明，不過又即係其實我又唔明。咁你雙百咪雙百，即係你行錯路咪行錯路咯，兜個圈唔得。我又會覺得係咁樣，但係人哋違規咗咧，我就會覺得都冇乜嘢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總之我自己嘅角度就係、所有嘢都好似。我都唔知點講咧，大家可能唔知明唔明嗰個心情，即係好似好簡單咁樣，唔通我見到前面有架車雙百單百，跟住我記住佢，記佢2年咩？10秒都唔記得咗啦。